希望大家可以賞面點讚，未訂閱嘅記得訂閱、點讚、分享係完全免費㗎，多謝。干瑤柱要留意嘅係，如果發現有白色點點，咁樣係絕對冇問題。白色點點係海水嘅結晶體。如果發現有發毛或者有黑色嘅東東黏住，咁就要掉咗佢，可能食咗會肚痛。首先將佢用清水洗乾淨，唔好太大力。然後就可以用清水浸佢最少2個鐘。呢度要留意一點，因為干瑤柱比較容易裂開，所以為咗安全起見，我建議多浸1至2粒做後備。揀節瓜最好見到佢表皮有毛，咁樣就係新鮮，唔好太大個，咁樣落口先會嫩。將頭尾切去，用刀將表皮刮去。蒜頭洗乾淨，吸乾水分。燒熱油鑊，落油，用細火，將蒜頭炸至金黃色，撈起備用。干瑤柱已經浸咗2個鐘，攞起干瑤柱度一度節瓜需要嘅厚度，干瑤柱嘅厚度，再加大1厘米嘅厚度作為承住干瑤柱嘅底部，然後用刀切出所謂嘅肉環部分，好似影片咁。根據呢個厚度，再切出其他嘅節瓜。攞起一個直徑3厘米嘅圓形模具，如果冇嘅都冇緊要，可以用樽蓋去代替，大小應該係要比干瑤柱細少少。將500毫升雞湯同250毫升水加入鑊煮滾。而家將浸好嘅干瑤柱，上面再放炸好嘅蒜頭。放喺碟中，準備好就將會放入鑊同節瓜一齊煮熟。雞湯應該喺呢個時候煮滾咗。將全部節瓜放入雞湯，再放蒸格、放瑤柱同炸蒜嗰碟嘢喺上面，用中火冚蓋煮10分鐘。
話咁快過咗10分鐘，打開蓋先將瑤柱嗰碟嘢攞出嚟，然後將雞湯入面嘅節瓜反轉，放返個蒸格入去，再放埋碟瑤柱，冚蓋再煮多5分鐘。5分鐘又話咁快過去咗，將全部瓜瓜同瑤柱攞晒出嚟，雞湯留喺鑊度。3厘米嘅模具啱啱係比瑤柱細少少，頭先都有講過，冇模具其實都可以用普通嘅膠樽蓋代替。將節瓜中間吸一個圓形，但唔需要吸到落底，好似影片咁。然後沿住個圓形用刮生果嗰個刮，將中間刮出嚟。如果冇呢個刮，可以用小匙羹代替。呢度不得不承認，好考大家嘅美勞天分。冇嘅話都唔緊要，一次生兩次熟。嫌麻煩嘅話，就唔使挑花，始終呢個係要放上網，整靚靚係必然嘅。如果全部都係自己有，個樣唔會差太遠。準備1碗水，加1湯匙鹽，將鮮冬菇放入鹽水，浸大概30分鐘。將薑片放入雞湯煮3分鐘，然後再將菜心煮5分鐘，撈起備用。
呢度攝影機啱啱冇電，其實只係將鮑魚汁等等嘅醬汁放咗入去雞湯入面。醬汁再次滾起之後，就放冬菇入去，用中細火煮10分鐘，撈起備用。最後試一下味道，如果冇問題，用木薯粉加水打個芡，完成。